嗨，又到 YY 教大家中文嘅时间啦。嗱，广东话入边讲鬼鬼祟祟，我哋会写鬼鬼祟祟噶。嗱，呢个祟字同埋崇拜个崇字系咪好似样咧？搞到好多人成日都写错。今日教大家一个简单嘅方法，等大家记住佢。嗱，个崇字上面一座山，下面有个宗字，你可以幻想一下喺山入边住咗一个一代宗师，受到万人敬仰，地位崇高，受人崇拜嘅。至于个祟字，其实上面有个出字，下面有个士字嚟嘅。嗱，你幻想一下有个人鬼鬼祟祟出出入入。咁管理员见到会点啊？梗系拦住佢，喂，唔该你啊，出示翻证件先啦。就因为佢咁鬼鼠，所以你先要求佢出示证件噶嘛。所以个崇字系崇高、尊重、崇拜嘅意思，但系个祟字就系鬼神制造出嚟嘅灾祸，所以引申就系你唔光明正大嘅行为。所以大家记住啦，两个字虽然系好似样，但意思差天共地嘅。